cocktail 都可以車仔麵，真心嘅咩？今日就嚟銅鑼灣利苑呢間新酒吧 Breeza 試下。呢度日頭係以本地朱古力做賣點嘅 cafe， 夜晚會搖身一變成為酒吧。呢度冇固定 menu。咁呢度咧其實係可以先揀酒底，跟住再揀唔同嘅其他生果啊、菜啊，或者茶啊，或者啲 spice 嘅配搭。可以玩啲好 funky 嘅嘢。咁我而家咧呢杯咧就係、首先我中意士多啤梨啦，揀咗士多啤梨，跟住咧就配咗呢一個Cajun，which is really funky， 聞落去超勁嗰陣味。跟住之後我哋再落咗啲Sencha 煎茶啦，同埋嘅 Fizz 嚟嘅，哇！真係好似食薯條味。哦，哇！飲落係好真係幾好飲嘅士多啤梨 Fizz 咯，咁有少少 spicy。主理人 Drew 建議大家嚟到可以大膽啲，配搭唔啱佢自然會出聲。佢哋本身都準備咗好多奇怪嘢，好似和牛 whisky、雞 vodka、kale mezcal 嚟到，可能每杯都要啲時間準備，因為好多材料都係即刻整。呢杯咧個底咧就係 gin 嚟嘅，咁佢之後落咗 avocado 啦、pineapple 啦、pandan，咁 expect 應該係 creamy，睇下試下先。哦，喂，幾好飲喎，真係佢有 avocado 嗰個 creamy， 但係咧佢又即係pandan 同埋 pineapple 帶翻啲比較清爽啲，同埋比較香味。一場嚟到記得試埋佢哋個 whipped chocolate， 呢度嘅朱古力都係用本地品牌 Conspiracy Chocolate。入口即溶，好有收息喎。